托蘭灣食新鮮嘅。有啊，尋日都話喺度上的士，你尋日臨巴喺酒店咪寫呢個上的士咯。撈晒落去，紅肉。一盤咁一盤就有。唔使一盤噶嘛，係嘛？你如果可以一粒粒咁叫，即係嗰啲咁樣一粒，但係咁樣一盤就有晒唔同味咁，我上次食咗。我哋三個齊唔齊得晒啫。我一個人食咗一碟啊，上次。我驚你唔夠喉。九號呢個俾我。係啊。有白真豬肉。係啊。小但係夠唔夠定兩個？個先啦，個先啦，唔使叫。好
我唔中意啲苦嘅豆。我上次追咗嚟踩，撞到隻腳咗。唔會嘅，好容易嘅咋。比你哋想象中係容易。我快啦！係個衛星航。